呢排嘅天氣慶合合，加上荔枝啱啱上市，啲小朋友食咗幾粒荔枝之後呢，成個人都好燥底喎。每年呢個時候，嗰啲阿媽呢都會使出渾身解數，煲各種嘅湯湯水水。咁之前做女呢，呢啲嘢都係阿媽做噶啦，而家終於到咗係我煲俾人哋嗰個阿媽啦。今日咧就用呢4種材料去煲水俾2個仔飲，用1個羅漢果、1紮胎糕、幾粒無花果同埋幾塊陳皮。但有時啲化骨龍咧又好抵死嘅喎，你咁樣煲俾佢咧，佢唔肯飲嘅喎。弟弟邦邦，你飲唔飲涼茶啊？唔飲。萬物就皆可白涼粉，所以我今日咧係打算整成白涼粉俾佢哋食嘅。咁就將呢幾樣嘢洗乾淨啦。無花果咧就最好將佢剪崩，咁樣咧就比較好出味。擺落個砂煲或者養生壺度，加入2000毫升嘅清水。煲滾咗之後，再轉翻細火，吸蓋煲佢30分鐘。而家煲咗30分鐘啦，我哋可以將啲渣撈翻出嚟，跟住再將啲白涼粉倒落去，攪翻勻，開火再稍微煲翻滾。我呢度100克嘅白涼粉呢，啱好係配2000毫升嘅水左右。咁大家就根據自己手上嘅白涼粉配比去調啦。咁多少都仲有啲渣嘅，介意嘅再過一個篩。咁呢兜嘢有羅漢果呢，其實佢都已經係偏甜嘅啦，所以我就冇落糖。中意甜嘅朋友呢，喺擺白涼粉嗰陣呢，再擺啲糖落去。而家攤凍咗咧，佢就瓊啦，將佢切成你想要嘅大細，再將呢一啲倒翻落個杯度，倒翻支牛奶去，佢哋又會食到舐舐脷噶啦。你2個飲唔飲呢個？飲。一個關注啦。